喂呀，大包啊！你唔開心還唔開心，都要食飯先㗎，唔好攞自己嘅胃嚟鬥氣啊嘛！我急滿肚火啊！食飯龍肉我都食唔落啊！啲旅行社都唔知點做嘢嘅，我哋去到機場先話上唔到機喎，咁樣做法嘢嘅話咁糊塗都有嘅，大家話係咪啊？係啦，嚟大佬㗎啦，唔得㗎，乜可能啫？咁樣打開門口咁樣真係。算啦，爸爸。咩就咁算啊？而家連累你同我冇得去杜拜玩喎，我啊好耐冇試過去旅行㗎啦，俾炒我咗，我唔會就咁罷就㗎，我撐你啊！打電話鬧衰佢。好，係咯，爸爸，頭先打去鬧完人啫喎。我就未鬧夠。我上唔到機唔緊要啊，我忍啊。喂，難為你媽咪啊，左撲右撲，搞咗個意外驚喜激情飆淚大行動。咁啊，而家我唔做翻啲嘢，點解啊？我點同我媽咪出到啖氣啊？係嘛？喺都食埋飯先啦。等唔切啦，火燒心啊！楊經理係嘛？係啊，唐人街啊，我知第5次啊嘛。你哋創咗旅遊業界嘅先河啊，爆咗旅遊業界嘅大醜聞啊！點解會啲客俾晒錢翻屋企執晒行李，整好晒啲時間去到機場上唔到機嘅咧嚇？係啦，有冇搞錯㗎嚇？有冇咪係咯，離曬譜啊！咁嘅真係。你真係買嘢啊嘛！搞錯唔得。唔使解釋啦，我都聽到識解釋啦嚇。個電腦壞咗啊嘛，本來12個人團收咗14個人啊嘛，係嘛？所以有2個咧就逼於要睇人上機啊嘛，係咪？你有冇搞錯啊？個電腦壞，你個人腦壞啊！嚇賠？你點賠啊？我同我老婆結婚35週年嘅紀念日啊，咁有意義嘅日子點賠啊？嚇冇錯，我而家就係撞火爐嘈，點啊？哎呀，爸爸唔好同佢講啦，去旅遊業協會投訴佢啦，係，開死佢，投訴佢。唔好打人飯碗。係咯，仲講？你姨話齋算數啦，件事都係唔好搞咁大啦。唉，零舍怕事嘅你就啊咩話？係啊，我而家未嬲完啊！你唔好收線啊！我一路鬧到我燒啖氣，就去消費者委員會告你嚇。為何還喜歡我這種無賴？是話你蠢還是很偉大？在座每位做咩唔聽電話啊？楊經理揾你啊，佢話要同你講返聲對唔住啊。為何還喜歡我？係咪聽日要去投訴啊？使唔使我陪埋你一齊去啊？打錯，大家食飯先。媽咪，食飯先，食完飯再傾。頭先聽你啊，係咁講，我都飽晒啦。你自己慢慢食啦。嚇，媽咪啊，我都唔食啦。琴啊，啊，大姐啊，搞邊科啫喂？係嘛？琴啊！哎呀，你又做乜嘢啫嚇？我肚氣戳住唔舒服啊！你唔好咁啦，係啊，乖啦。唉，我已經皮蛋缸咁大個頭噶啦，而家件事穿咗煲啦嚇，俾你阿姐知道咗，佢嬲到火燒心咁噶啦實。咁萬一，你都聽醫生講過嘛，佢個病，佢而家雖然話好翻，佢唔激得噶嘛。萬一因為呢件事激親佢，大家嚟時講佢個病復發，哎呀，咁我真係我呢世我都唔安樂噶喎。嚟，跟我去。去邊啊？去邊啊？揾下你啊，諗辦法嚟補救啦！去乜鬼啊？你都懵到上心口噶。阿姐點解會知道呢件事啊？分明就係你個姨仔打小報告。唔會啊，絕對唔會，阿麗絕對唔會。唔會？唔會。人哋同阿姐先至係兩姊妹啊，佢又點會幫我呢個外人啊？人哋同埋一條腸出噶，有起咩事上嚟，佢會企喺邊個嗰邊啊？你話啊？阿麗唔係好似你諗咁樣啊？唔係，阿媽咪，阿琴唔係咁嘅意思嘅。阿琴啊，你唔好人當賊辦啦！阿麗乜都冇講過，唉，一日都係我自己衰。我話諗住你哋去唔成旅行，梗係冇晒心機啦。咁我想幫你哋執好啲行李佢，點知打開個篋就見到啲雪褸啊，咩歐洲旅遊指南啊，我覺得好奇怪，咪去問阿欣咯。係阿欣講俾我聽嘅，咁我先知道原來你哋做咁大台戲嚟呃我，你怪錯咗阿麗啦。總言之，就乜嘢都係我唔啱，你哋啱晒啦，咁好未啊？琴，唉，真係。你又係嘅，有啲乜嘢做咩擺喺心度啫？咪開心見誠同我講咯。你想同阿琴單獨去旅行，你咪話俾我知咯。
唔通我好似隻冤鬼咁冤住你咩？唔係，媽咪，你信我講，我哋真係唔係話有心想呃你嘅。呢樣都算啦。你最唔應該嘅就係夾埋啲仔仔女女嚟講大話，冇頭耷耷啦，落去食埋餐飯啦，咪啲細嘅擔心啊！咩？嘿，其實咧，今次咧去唔到杜拜咪算咯，反正嗰度天氣咁熱，阿姐都唔中意噶啦。到時熱親咪盞好嗬。喂，出少句聲。其實去唔去得成旅行都唔緊要，反而喺呢件事入邊，我學識咗個字，就係個誠字。誠字從言字邊，一個人係唔係誠，就關乎佢係咪講真說話。而只有講真說話嘅人咧，先至會令人心悅誠服噶。所以做長輩嘅咧，就要時時都要記住呢個字，咁先至會得人尊重噶。一家人相處，亦都要開心見誠，互相坦誠，咁先可以和和睦睦噶嘛。如果搞到話你呃我，我騙你，咁日子又點會過得開心呢？你哋話係咪啊？係啦，嗱，咁啊，大家記住媽咪教訓啦。以後做人咧就攞住個誠字嚟作為做人嘅宗旨，就唔好講大話。講大話已經係錯啦。如果為咗攞着數而講大話咧，咁就更加唔要得。我聽阿爸爸講，你哋幾個之前都攞過佢嘅好處噃。對唔住大媽，sorry。下次唔敢喎。姐，佢哋 say sorry 啊，原諒佢哋啦。冇話要罰佢哋，緊張做咩啫？欣啊，媽咪都做過後生女嘅，後生女咧就係貪靚噶啦。本來買條摩腰帶 keep 下 fit 係冇乜所謂嘅，但係依個中學生又馬仔機又摩腰帶，加埋成萬銀，未學識搵錢就已經咁浪費，就真係唔要得嘅。只此一次，下不為例。哦，歡啊，你話零用錢要加2成，一陣食完飯，你解釋個理由俾我聽。如果係合理嘅咧，大媽唔會話唔 OK 嘅。知道大媽。阿嬌，如果你唔中意出鋪頭幫手嘅，你咪坦白白同我講咯。唔通你有咩大計嘅，我會阻住你發展咩？好啦，大計訓示完畢，大家食飯啦。食飯。我唔食啦，我約咗人。喂，你去邊啊？食埋飯先啦，唔好激親你大姐啦。你話我激佢，而家俾人激親嗰個係我至啱啊！我個心而家揦住，覺得好唔舒服啊！我知有咩上房同我講啦，呢度有大有細喺度嘈唔失禮噶嘛。同你講有用咩？你會幫我出聲咩？一句你都唔敢嘅啊！有好多嘢我擺咗喺心入邊好耐噶啦，我今晚就要當住咁多人面前講晒出嚟。反正我講嘅全部都係事實，又唔係生安白做，怕咩講啊？你做咩咁大聲講嘢啫？噃，琴啊，你有咩想講你咪講咯。我頭先都話一家人相處要坦誠嘅，我哋兩姊妹嚟噶嘛，你有咩唔好擺喺個心度啊？兩姊妹係啊，咁多年嚟你係琴妹咁叫我，20幾年嚟成條文咸世界嘅人都喺後邊度唱我啊，話我喺呢頭家冇身份冇地位，接身不明，你知噶？你有冇為我開過一句聲？一句都冇啊！你講乜嘢啊？阿姐仲唔為你着想？上次當住咁多仔女面前，叫你代佢出席鮑魚商會嘅宴會，等你可以堂堂正正用唐太嘅身份出去應酬，咁仲唔好啊？佢梗係為我好，佢係扮好人做樣嘅啫嘛。佢要全世界嘅人都知道佢呢個大婆最大方，要全屋企嘅人啊都覺得佢對我呢個二奶最體貼。講嚟講去啊，咪又係你唔願去，你唔想去，你去到厭晒啦，先輪到我有份啦。哇！你打橫嚟，你真係越講越過分㗎。好啦，唔好講啦，勸下你細契啦，快啲啦。冇咁激氣啦，係咯，一人少句啦嘛。一人少佢啦，家和萬事興啊。係啊，算啦。你估我真係好中意揾啲嘢出嚟講，搞到家嘈屋閉㗎？不過今次旅行呢件事，我真係忍無可忍啊！
我初初仲以為你真係咁好死，肯俾我同阿佳兩個單獨去旅行，過二人世界。點知轉過頭，你又話要集合晒全家，又話要飛過嚟搞咩意外驚喜。講嚟講去啊，你都係唔抵得我同阿佳可以去旅行，係都要搞啲嘢出嚟想炒我哋啊嘛！你咪咁諗啦。我冇35週年，係啊，係你哋先至有結婚週年紀念日，我就乜都冇。係你同阿佳先至係合法夫妻，我就乜都唔係。到你哋一家人飛晒過嚟啊，我咪唯有企埋一邊，睇你哋溫馨，睇你哋開心到飆眼淚咯。你個心無非都係想咁，你想向我示威啊嘛？你估我唔知啊？細契啊，你今日真係誤會晒啦！今次驚喜嗰件事係我構思出嚟㗎。你唔使自己攬晒上身，喺呢個屋企好似個個都好幫你，一有起咩事上嚟就第一時間撐你。你唔使咁開心啊！佢哋只不過係驚你咋，我唔講嗰句都講埋俾你聽啊！佢哋係怕你煩，冇一個細路肯願意同你去旅行啊！咧，就算連最幫你嗰個細胞啊，一聽到話同你去旅行，都耍手擰頭啊！唔信你問佢哋啦！好啦好啦，唔好講啦，我怕你啦，我冇呢大怕你先話咪貴啊！手啊！我最冤屈嗰樣嘢都未講啊！你記唔記得啊？喺我入門之前，你應承過我咩㗎？結果咧，全部都係空口講白話，一樣嘢都冇做到啊！你口口聲聲話要講個誠字，叫人唔好講大話。咁你自己咧？你自己又點啊？媽。